今日係5月11號啊！哇，今日嘅廣西好舒服啊！個天氣呢就係27度左右，又唔冷又唔熱。咁我而家呢就嚟到咗一個鄉村嘅農家樂啊，就寫住歡迎小朋友們喎。而家嘅鐘數係晏晝1點鐘。呢個農家樂嘅環境，呢度呢就係河州市嘅蘆屋村啊！哇，今日個天氣真係好靚，好舒服啊！跟住嚟到咗呢個觀河山集散中心呢度睇人哋浸腳喎，呢有幾個池仔可以浸腳噶喎。而家係下晝嘅3:52，就嚟到咗河州市嘅石嘴角。呢度以前有條浮橋嘅，不過而家係拆咗啦。哇！呢啲鄉間小道真係好舒服，好靚。呢啲溪流幾靚㗎，可惜不過就有啲垃圾咯。有啲小朋友喺鄉郊踩單車，好靚。唔使。哇！呢個景俾我感覺就好似啲大草原咁，雖然佢係嗰啲稻谷啦。下晝5點鐘就到咗思洞水庫。不過而家嘅思洞水庫就加多咗圍欄。而家係5:40，嚟到咗桂山村。呢邊就有個桂山水庫。
桂山村啲田園風光。桂山水庫一角。係啊，啲樹色彩繽紛。而家係6:24啦。桂山村一角。有好多呢啲黏子樹花，呢啲花好靚啊！6:49。又準備返屋企食飯啦。好啦，又返屋企食飯啦。簡簡單單嘅一日廣西生活，冇乜特別。下次見啦。